佢你有前途嘅。咁佢鼓勵我就係咩咧？你唔使人哋睇唔睇得起。阿八叔喺大陸落嚟，佢話我係大學生。佢話我喺街邊同寫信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以前係佢話揾錢2毫子寫封信，又唔知2蚊做啲乜嘢。到今時今日，八叔帶一條呔2蚊，邊個夠膽話八叔條呔係2蚊啊？佢話我今日係董事長，佢所以咧憑你嘅努力，你可以賺取到你自己嘅嘢，唔需要睇社會啲咩。咁我就喺嗰度登場，我就喺嗰度唱歌。咁好可惜咧，可能我個運程啊滯啲啊。嗰陣時係21、22歲，21歲，20歲，66年啊。咁樣咧，點解整下唔見咗八叔出嚟主持嘅夜總會？咁啊得到佢一個經理，都係八叔啲手下啦咁樣。唉，好多嘢難為我，食開個嘢，食開嗰個宵夜又 cut 咗，唔俾我食呢樣，即係唔可以任叫啊！唔係話唔俾我食某樣嘢。舊時八叔話：，你中意食宵夜，食咩都好啦咁。咁我又好衰嘅，我中意食碗仔翅。咁我就每晚八叔都俾碗宵夜我食，我粥粉麵飯我唔食，你真係識食啊你！但係食下咧，我就送咗俾一個朋友食，因為佢哋真係冇得食，佢哋未食過咩嘅碗仔翅。以前嗰啲碗仔翅真係碗仔翅嚟嘅，有肉絲啦，有少少翅啦，咁我就將呢個宵夜就送咗俾一個喺夜總會做嘢嘅朋友食。佢話未食過碗仔翅，我咪今晚請呢個食，嗰個請佢食，就俾呢個經理睇到，就 cut 咗我個碗仔翅啦。咁因為八叔唔喺度啊嘛，咁然後咧跟住出糧就要我 cut 糧啊，要我8折收人工。哇！而家通常遇到呢啲嘢都聞到嗰陣除啊，其實係咪想我走咧？我就直情話我好力爭啊！我點解要8折收人工？佢話你唔知個個嚟表演都。佢又唔係講叫回佣啦，個個都係有折頭啊嘛。我同八叔傾嘅喎，呢個人工我點解要我收8折咧？你唔收8折，寫 IOU 啦咁。我咩叫 IOU 啊？去櫃台嗰度知咯，咁去啦，簽咗個 IOU 500。第二次又再簽500，因為我要交租啊嘛。我唔理你簽乜嘢，你今晚一定要俾到我交租500蚊。嗰陣時一個月唱瓊工係2500蚊，2500蚊一個月。八叔俾我好犀利噶啦，8折嘅話即係嚇，得翻千幾。